我哋千祈咧唔好苦口婆心咁樣去勸說一個人。有句話咧叫做黃連救人無功，人心殺人無過。因為絕大多數嘅人咧寧願喺甜言蜜語中死去啊，都唔會願意喺忠言逆耳中重生嘅。能夠講服一個人嘅咧，從來都唔係道理，而係立場；能夠點醒一個人嘅咧，從來都唔係教導，而係磨難啊！一個人咧真正醒悟嘅咧，或者只有1%咧係靠別人提醒嘅啫，剩低99%靠嘅咧，全部都係千刀萬割。真正能夠令一個人咧如夢初醒，或者係睇透人情世故嘅咧，係經歷，係吃虧，係後悔。疼痛先至係最好嘅良藥。成年人嘅世界咧，好多事情咧，自己咧唔醒悟咧，別人點樣講都冇用噶，神仙都救唔到你。有句話咧叫做自己要醒悟，無需他人導。正所謂咧，人教人係教唔識嘅，事教人咧一次就識噶啦。人係叫唔醒嘅，人只有痛醒嘅啫。